好快咧就見到呢一個富士山啦，山頂上仲有片雲啊，個感覺好似有個光環喺個富士山頂上邊，不得了啊！咁我呢度咧就係山中湖啦，咁好多人喺度影相噶。我哋後邊咧就係富士山啦。今日天公造美啊，多謝上天，多謝上天保佑。好啦，而家咧又嚟到另外一個，而家咧又啱啱嚟到另外一個景點啊。就係最出名嘅羅神啦，隔籬咧就係嗰個富士山啊。你睇下後邊，逼滿晒啲人。主要嘅景咧唔係睇富士山，係睇呢度啲影相嘅。咁啊，如果想睇富士山嘅呢度都睇到嘅，喺前面啦。呢度就係富士山，呢邊就係羅神啦。唉，今日天氣真係好好啊，唔錯。其實唔知幾時呢度就變成一個影相打卡勝地。不過大家嚟呢度影相咧，咁啊記得要守規矩，唔好影響到其他人。特別係呢一度啊，呢度係啲車出出入入嘅地方啊，咁啊影相小心啲，好好 enjoy呢個美景。其實大家咧就唔使話一定要嚟呢一間羅神嗰度影相嘅，因為同一條路咧有好多唔同嘅便利店啦、餐廳啦，出邊咧亦都會有呢一個位置影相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而家咧咁就嚟到河口湖啊，一個非常之出名嘅一個景點啊。咁啊一路行咧，呢條路一路行過去咧，咁就係個湖啦。但係咧，呢度兩邊咧亦都種滿咗好多唔同嘅靚嘅花啦，咁啊成個花園都好靚噶。咁嗰度嗰啲波波咧，夏天嗰陣咧就會更加靚噶啦。咁而家就慢慢行過去前面嘅湖啊，咁啊個個人咧都喺度排晒隊嚟到影呢一個位啦。咁呢一度咧就種滿咗好多蘆葦啦，咁啊上邊咧就係有個富士山喺度嘅，非常之靚。咁啊，影相咧就會係咁樣嘅效果噶啦，非常經典嘅一個角度啊！住呢條河邊咧有好多花啦，就種滿晒喺度嘅，非常之靚。咁啊，引到好多少女嚟呢度打卡啊！呢邊咧離遠咧就會有一個 cafe 啦，嗰邊咧都係有嘢食啦咁樣嘅，非常之多諗住幫襯。呢一邊呢，見到啲花呢種滿晒唔同顏色啊，咁啊好整齊咁排列咗喺度啦。咁明顯呢，喺呢一邊呢係多啲人影相嘅。點解呢？慢慢 pan 過去睇下啦。冇錯啦，呢一度呢就係可以見到富士山啦，同埋河口湖嘅一個位置嚟噶，非常之靚。好啦，而家呢，我就行落去睇下。咁呢一度呢就係河口湖嘅範圍啦。咁啊，種滿晒啲蘆葦草啦，咁啊好多泥噶啦。咁前面呢一堆咧，我就唔會過啦，因為我冇帶防水鞋啊。咁 anyway， 步步為營先。見到隔離呢一對情侶抹緊鞋咧，我就估到佢哋應該踩咗啲濕泥度中咗伏啦。其實每行一步咧，我就覺得地面咧係有少少腍腍地嘅，咁但係咧上面有啲乾草墊住咧，我就心諗應該係冇乜問題嘅，咁我就繼續慢慢繼續向前行啦。其實呢度咧都幾多蜜蜂啊，咁啊，大家行呢度咧都要小心啲。咁呢個畫面咧就有啲 raw 啦，咁啊有啲蘆葦遮住咗啦。好啦，其實咧，大家咧，如果唔驚呢度有啲昆蟲啊等等咁樣嘅嘢咧，咁其實咧呢一個位咧係你唔使同人逼嘅，咁啊呢度亦都可以影相嘅。咁啊前提係咧你唔怕呢度啲地下嘅質地咧係腍滋滋嘅啫。咁啊同埋襯托落住呢度啦，其實咧呢度亦都有啲花咧非常之靚啊。只不過係呢邊啲蘆葦草枯萎咗咧，咁就會比較核突啲嘅啫。咁但係嗰啲可以 cut 走佢嘅。係啦，而家咧咁啊，繼續慢慢行翻過去，睇下嗰邊有咩睇啦。上翻去條花間小徑一路直行咧，咁啊去到盡頭位置咧，就會見到有幾級樓梯嘅。
咁啊，慢慢落咗條樓梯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呢一個位置呢係更加開揚。冇錯，呢度日頭呢係非常之靚，非常之唔錯嘅景色。咦，各位叔叔釣到魚咯喎，有魚想釣喎，恭喜佢先。咁啊，繼續講埋啦。日頭呢係好靚嘅，咁但係其實夜晚呢，呢度亦都好多唔同嘅超自然事件發生嘅。咁主要嘅原因係啲乜嘢呢？咁啊，其實主要嘅原因呢，喺呢度嘅地勢呢，係你凹咗佢啦。咁呢度呢，成日呢都會烏雲密佈嘅，唔係好似今日咁樣呢咁好天嘅。咁再加上啊，其實呢一度附近呢一邊就係青木樹海啦。嗰邊一路咁樣扮過去，咁嗰邊呢亦都有好多行山者迷路啊，唔見咗啊，甚至乎喺嗰度搞掂咗自己嘅事件發生嘅。咁呢啲情況呢，咁啊令到啲人呢咁就會對呢個地方係會有所畏懼嘅感覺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同日頭嘅情況呢係非常之唔同啊！日頭真係好多人，好誇張。嗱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我而家試下喺度搖幾嘢呢。其實呢度附近呢笪地呢，亦都會跟住喺度搖晃嘅。行完頭先湖邊嘅位置呢，反方向向住另外一邊繼續行呢，見到呢度啲花呢係種得更加靚啦，更加 colourful 嘅。咁啊，影相嘅人更加多啦，同埋呢排列得更加整齊嘅。再加埋富士山呢一個靚景呢，簡直係一絕啊！前邊呢一堆藍白色嘅花呢，再襯托住後邊有少少雪頂嘅富士山呢，個感覺好清涼啦，同埋有一種別有一番風味嘅感覺啊！正值日本黃金周啊，仍然都係非常之多人噶，最後想食雪糕呢都食唔到啦。下一集呢，我哋就會嚟到淺間神社呢，嚟到繼續遊覽下呢一度富士山嘅美景啦。記得訂閱小弟 like 小弟，分享條片出去。撳埋個鐘掣呢，下次有影片呢就大家有得睇啦。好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記得準時收睇啦，拜拜。